嘅柏賓啊。咁啊，而家就掛咗靴㗎啦。咁咧當陣時咧仍然效力緊咧瑞士嘅塞維提。咁除咗佢之外咧，呢個20號嘅西班牙射手咧華利拉亦都係值得留意㗎。仲有咧係之前6號嘅杜力斯啊，法國嘅前鋒，亦都係一個腳法非常好嘅球員嚟㗎。好啦，睇睇啦，係大藍毛基輔咧今日排出嘅陣容啊。正選嘅門將咧係兼且烏克蘭嘅國腳咧舒高夫斯基咧今日冇上陣嘅，就係呢哥路辛高嚟上陣。另外咧都好啦，首先策動攻勢咧就係呢個地頭蟲啊，呢個嘅瑞士嘅塞維提。柏賓睇到啦，當陣時咧仲係呢個瑞士塞維提嘅隊長啊。猜過嚟咧係右手邊，卡倫啊又猜翻後先，彈過嚟咧係左手邊。呢個金毛仔嘅球員啊，猜咗前邊22號嘅球員啊，拿奧，哇！一攞波嗰時咧，幾個大藍毛基輔嘅球員啊，係咁咧係包埋去。8號嘅沙連班高夫咧就威上前場先，呢個就係沙連班高夫啦。唉，可惜啦，想扭過對方嗰時咧就俾對手炒過咗。哇！呢個咧係長髮嘅球員啊，極好波，傳翻中間，哎呀！呢球波可惜啊，中路嘅柏賓啊，起腳嘅時候咧就食唔正個波啊！省空氣啊！如果呢球波咧食正波咧，應該咧係瑞士嘅塞維提可以率先啦係打開紀錄嘅。大難不死嘅大藍毛基輔咧想策動反攻啊，但係咧又斷纜啊，俾呢個嘅瑞士塞維提球員咧係搶到啊！一個球員去搶嘅時咧，幾個咧大藍毛基輔嘅球員都去包。講到體力咧，呢個大藍毛基輔咧可以話4隊之中咧首屈一指嘅。呢球波咧想喂上去前面嗰時咧，又俾阿柏賓撩到啦，入到禁區射添呢球波。好彩咧，俾門將救出，仲有啊！哇，真係咧，呢隊瑞士嘅塞維提啊，憑住咧主場之利啊，一浪接一浪啊！賽前呢，反而咧係對方嘅大藍毛咧被睇高一線嘅，但係而家踢落咧反而俾對方啊嘅塞維提咧撳住嚟到抽。就睇到呢個門將啊，哥路辛高就係咧係大藍毛嘅副選門將嚟嘅，因為正選門將咧係好上陣啊。8號嘅沙連班高夫踩埋中間先，又係呢個沙連班高夫啊！撞個場嗱，其實咧係今次嘅比賽咧，幾隊球隊可能都踢慣咗咧11人嘅比賽，所以其實好少咧見佢哋咧係利用個場啊，即係咧4圍嘅板咧嚟到係扭過對方啊，或者咧係增加一啲咧係致命嘅傳球嘅。咁啊頭先呢個嘅大藍毛嘅8號球員咧沙連班高夫咧曾經嘗試過咧就用擦板啊，可惜咧反而係啲板咧食住啲力㗎。好啦，22號球員有冇機會一球波？拿奧啊，傳出嗰時又係柏賓啊！已經咧係2個機會㗎啦，哇嚇，狂死啊！呢球波，呢個大藍毛球員想攞啊4號嘅球員啊，安拿舒增高咧想攞嗰時咧，成個柏賓啊瞓埋去，咁啊立即係俾球證吹罰啦。咁啊其實除咗講到機動性啦，講合作性咧，呢隊大藍毛隊咧，亦都係咧4隊之中可以講係最好㗎啦，因為基本上咧呢隊波係烏克蘭國家隊嚟嘅。雖然咧佢哋嘅陣中嘅天地雙龍啊，呢個舒夫真高咧同埋列保夫咧係暫時冇上陣，咁但係咧講到合作性咧，呢班球員咧基本上喺國家隊又好，喺大藍毛又好，已經咧係所以話咧係夾慣夾熟啊，所以咧係心意相通。有個機會啊！呢球哇，好彩咧呢個嘅塞維提嘅後衞咧及時一點翻俾龍門嘅啫，爭啲係有個機會啊！大連事實上咧，呢隊大藍毛基輔咧，亦都暫時喺烏克蘭嘅國內聯賽方面咧就領先緊嘅，但係有機會咧再攞多屆聯賽錦標嘅。咁呢邊咧塞維提嚟啦，柏賓啊，柏賓咧就呢場波咧就係塞維提嘅隊長。柏賓喺個國際賽咧個聲譽好高嘅，因為喺個法國嘅國家隊嗰方面咧，咁佢咧就係以入球率咧就係入10大㗎。咁啊，平均咧每場波咧入0.6球啊！我睇個波歪埋嚟先，咁啊見到咧就安拿舒真高咧夾硬歪埋嚟，但係冇人接應佢啊！好啦，呢球波第一時間射，其實呢個波咧佢可以攞定嘅，稍為咧見到咧呢個查卓治咧心急咗啲。好啦，呢邊有機會先開紀錄啦！好啦，睇下10號仔呢邊嘅高斯連啊，冇法子掌握到。其實呢邊咧就大藍毛基輔嘅主力球員咧好多都冇隨隊嚟到㗎。咁啊，我哋要特別留意下咧，就9號嘅耶舒堅啊，呢個球員咧經常喺國內聯賽嘅時候咧攞到正選嘅情況上陣㗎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講翻咧喺歐洲冠軍球會杯經常上陣嗰班咧，呢度在陣中都冇乜邊幾個啦。雖然咧自己嘅球隊咧今屆嘅成績係相當之好啊，
喺個歐洲冠軍球會杯呢，都能夠淘汰個皇家馬德里呢進入4強。咁但係睇嚟呢，最主力嗰班呢，為免咧疲勞過度啊同埋受傷嘅關係呢，喺呢啲咁嘅4個邀請賽呢都收起咗佢。我哋呢球波呢，見到安娜舒珍高呢犯規啊，從後呢得跌對手。咁啊地頭從瑞士嘅塞維提呢，喺左副位逼到罰球。咁啊俾人踢跌嘅呢，就係呢個華利拉啊。我見過啦，呢啲罰球啊，大有機會直射入網㗎。睇個波送埋嚟，左副位空晒，窄角度射埋去啊！但係呢個波真係角度太過窄。我講翻呢隊塞維提呢，暫時喺國內嘅聯賽呢就排緊第3。咁啊，如果講翻呢，佢哋嘅威水史呢，佢哋都攞過16屆嘅聯賽錦標㗎。不過最接近嗰屆呢，已經係1994年嘅事啦。啊，睇個攻勢點先？推埋嚟中路，轉唔轉到身啊？轉唔到噃。咁見到咧戴拿模嘅踢法係相當之機動嘅。我見到佢全隊咧6個球員咧喺晒後半場嘅。好啦，兩個夾擊包一個，巴拉卓冇法子包到個波。好在呢邊啊列真高夠快脆喎。但係推多兩推推甩腳咧，俾對方兩個夾擊睇下包咗個波出嚟。好啦，龍門一個高波炒埋去，甚少運用高波啦！呢比賽有機會開齋啊！啊，仲有機會㗎，未解到圍㗎。哎呀，轉唔轉到新射咧？最後都係門將嘅哥路辛高咧快脆啲，揦咗個波落嚟先。好啦，呢邊又見到高斯連帶埋嚟中間，會唔會做個撞牆？自己試下遠射。哎呀，好在門將冇甩手。見到咧節奏係相當之快啊！都講過啦，呢6人足球咧勝在節奏夠快。你攻完我攻你個時間咧，來回都唔使1分鐘。咁入球咧應該可以做得相當之多啦。呢個就係耶穌堅啊！咁呢個球員咧就係腳法唔錯，而且放啲長傳幾好啊。不過可惜咧打6人足球咧就少啲機會放到長傳出嚟。好啦，沿住左手邊，史比域走到空位，送埋嚟中間，但係呢個波又斷纜啊！暫時雙方咧都好難咧組織到一啲靚啲嘅悅目啲嘅小組進攻啊！其實打呢啲波咧最緊要係製造多啲2打1啊嘅攻勢。咁啊，如果呢啲2打1方面製造唔到咧，你都想話夾硬闖咧，除非有好腳法先得。暫時咧睇嚟咧，呢兩隊波都唔係靠腳法好揾食㗎啦。好啦，一個遠射射埋去，喂，呢個波咧就稍為炒高咗啲。好啦，打到目前為止呢，仍然係主隊啊，瑞士嘅塞維提呢撳住呢個戴拿模基輔嚟到打嘅。咁啊，相信呢電視機旁嘅觀眾一定呢就估唔到啊！睇下呢個慢鏡，一腳抽埋你呢，可惜呢偏離咗目標呢球波，又係呢個塞維提嘅攻勢啊！猜過嚟側邊，呢球波出到有難啊！好彩呢，呢個嘅戴拿模嘅後衞呢，快一步呢將佢刪咗。好，彈過嚟呢7號啊，高米謝斯夫啊！哎呀，想猜過嚟右手邊嗰時呢，又斷纜啊！對方嚟個突擊啦，睇嚟會射添啊！真係啊！呢球波呢，可惜呢就似乎有球員閂到啊！好啦，又到呢係戴拿模基輔呢策動反攻啊！前邊有個對手想扭過去啊！係球證係立即吹罰啦！呢個戴拿模基輔嘅球員呢，諗住都係扭過啊！塞維提嘅守衞嘅時候呢，被對方呢拱跌。戴拿模呢喺前場取得個罰球，好快開出啊！想嚟個撞牆呢，又斷纜啦！瑞士嘅塞維提呢，又策動反擊啊！射添啦！呢球應該哇好新手啊！呢個哥路辛高呢，雖然話係球隊嘅副選門將啊，但係呢，當呢係戴拿模基輔嘅正選門將呢，舒高夫斯基呢獲國家隊召入去嗰時候呢，呢個哥路辛高呢好多時都係打正選嘅。所以呢，電視機嘅觀眾唔好以為呢，呢個哥路辛高呢係打副選門將，又以為佢冇料到啊！其實你睇到幾球波啊，完全咧係1等1龍門嘅水準嚟。好啦，吊個長波，追到一球波，但係呢，有一個戴拿模基輔嘅球員呢死逼埋去啊！睇下出唔出翻嚟啊！撞到場有位球波，哎呀！仲有喎，呢球波有冇位球波空門啊？有啦！呢球波呢好似波子機咁啊，撞下撞下，最後呢就俾9號嘅柏賓啊！瑞士塞維提嘅隊長呢就算係射空門呢，球波鬥空門啊！睇個慢鏡，唉慘啊！原來係戴拿模基輔自己球員呢係擺烏龍啊，擺個老烏就自己膝頭哥撞入，慘啦！呢個時候呢，戴拿模基輔呢俾主隊嘅塞維提率先打開紀錄啊！咁啊，蘇聯嘅球隊呢
知以前蘇聯啦，而家烏克蘭嘅球隊嘅教練啊出咗名係嚴㗎啦。呢個魯班諾夫斯基啦，見到依次咧嘅後衞啊擺咁嘅老烏啊，翻到去咧肯定係大懲罰㗎啦。咁啊睇下較後嘅時間，大南無基輔嘅球員咧能唔能夠就話追翻粒，咁啊將功補過啦嚇。講翻個教練咧，喺蘇聯時代咧，佢都執教過呢個蘇聯嘅國家隊打呢個世界盃嘅，咁亦都係有來頭嘅教練之一啦。咁呢球波咧，見到個塞維提嘅22號球員咧，嗱奧啊夾硬硬闖，亦都能夠逼到個罰球。嗱呢個波咧，亦都要讚一讚塞維提嘅球員努力啊！最後拍翻一射，有啲暈㗎，彈柱出翻嚟，省中咧對方嘅腳入嘅。咁你話對方唔係咁啱企喺個位咧，個波最多彈翻出嚟嘅啫。好啦，罰球排出3個人嘅人牆，睇嚟咧都係柏賓主射噃，一射埋去，又入。呢球波都冇乜角度啦，就喺個人牆側邊硬射埋去。咁呢球波咧，高路身高咧，唔知係咪俾自己嘅人牆守衞遮咗視線啊？哦，原來有一個反人牆企喺佢前面阻擋佢㗎。咁但係個反人牆咧就好在冇動作，因為有動作碰到個龍門咧，撞到佢咧就隨時俾球證吹罰。咁啊證明咧瑞士塞維提都部署過啊！呢啲罰球擺一個反人牆就係遮龍門就搞掂啦。因為呢啲波咧就係佢又冇越位喎，變咗你又唔能夠話影響個比賽。好啦，呢個波送埋嚟，省到人個噃，睇下嗱奧快唔快？嗱奧慢，柏賓快過一射。呢個波咧省中對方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塞維提嘅10號啊，華倫斯都入咗場㗎啦。嗱，見到呢個鼻腳啊，送埋嚟左手邊，咁啊柏賓空晒，一浪右腳第一時間彈埋去，可惜咧俾門將嘅高路身高咧，呢個波瞓咗出嚟。我哋從另一個角度睇下個入球點入啦。咁啊暫時咧瑞士塞維提領前緊2-0嘅。球場上嘅甜酸苦辣，震動每一道神經反應。滋味無窮。1999法國網球公開賽，今日體育台衛星直播。尖東飲食潮流新焦點，第5屆馬拉松自助餐，80多款世界特色美食不停供應，挑戰你嘅耐力。超值價成人只係148蚊，小童88蚊，仲有雙重優惠，4位為固收3位價錢，再送 YoYo Disco 入場券。第5屆位於尖東摩地道華茂廣場地庫，訂座電話27230188或27333129。大家好啊！見到我黎耀祥，又知道有線電視又有着數話你知啦。同位靚仔傾下偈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唔好嚇親啊嘛。冇。想請問你係咪有線電視嘅用戶咧？係啊，我本身而家睇緊新聞台咁啊，成日都。啊，咁好嘢啊！咁你又知唔知道有線電視嘅用戶咧打長途電話好着數嘅喎？知呢個梗係知啦，我成日都打㗎啦，我已經。咁啊啱啦！我而家話你知，仲有啲係仲抵喎。真係？係啊，你咧平時通常打去邊嘅咧？度度都有，華南啊、華北啊，全中國都有嘅都。咁就啱啦，因為 IDD 007咧有越講越抵打嘅優惠，逢係有線電視嘅用戶用手提電話打翻去大陸，哇，企穩啊！全日24小時，每分鐘只係由7個先起啫。就算係用你屋企嘅電話打咧，都係由1個2毫8起啫，抵打咧！哇，咁正啊！即係打幾路都得㗎咯喎！咁我嗱即刻而家打先我。冇錯啦，有線通大優惠不斷有 Jetso 帶俾你哋嘅。嗱，如果想問詳細啲嘅，打呢個電話咧，121007啊！紅魔鬼王朝經已降臨，曼聯創造歷史，達成歐洲3料冠軍，宏圖霸業，完成歷史使命。有線體育直擊全部每一過程。紅魔鬼王朝來屆點樣強橫興盛？有線體育繼續全力見證支持。好啦，又翻到嚟呢係日內亞4國足球邀請賽啊，係主隊瑞士嘅塞維提呢對住呢客軍嘅大南無基輔啊。暫時呢係主隊嘅塞維提呢憑住隊長柏賓嘅2個入球呢，係以2-0呢領先緊呢個嘅大南無㗎。哇！呢球波開出嚟呢，好彩門將呢快一步呢將佢接住啊！呢個哥路身高呢，立即想呢係掉出嚟啦，做個快攻，點不知呢又斷纜啊！
呢邊咧前邊咧2號列真嗰度搶到個波喎，10號嘅球員啊係華倫斯啊死追佢噶啦，去唔到啊，唯有咧係猜翻出嚟先。10號嘅係高斯連啊，上去嗰時咧又俾對方嘅守衞咧成份係拉跌啊。好啦，戴拿模基輔咧喺前場咧係攞到個罰球。6號嘅球員啊係卓尼克啊走埋去睇下呢個慢鏡啊，盲魚啊，成個咧係呢個高斯連咧俾佢咧係撞跌。我慢鏡依頭過嚟咧，似乎咧係戴拿模基輔已經係開出咗個罰球啦。咁啊無功而還咯。但係睇個勢係咪真係有啲罰球咧嚇？門將啊，因為咧就面對住側邊，應該係啦。戴拿模基輔咧喺進攻路線啊，左路有個定點罰球，猜翻出嚟，又俾咧係塞維提球員頂翻。6號嘅卓尼克攞到個波，依球波咧踩唔到啊！如果咧係踩到落腳嘅時候咧，應該可以射到啊！又係呢個金毛仔嘅球員啊，暫時領先緊2球嘅塞維提，所以咧一啲都唔急。聽到咧場邊啊球迷吶喊助威啊，打晒鼓啊，唱晒歌啊，咁啊反而咧呢個戴拿模基輔咧打嚟咧就冇咁流暢啊，唔似佢哋一般嘅表現啊，就唔知會唔會係由於呢佢哋隊中嘅幾個主力球員咧就冇嚟到啊，就令到佢哋幾立啊。反觀呢個瑞士嘅塞維提啦，不但止打得快喎，而且咧亦都係有組織啊！睇下幾球波啊，傳得幾靚。可惜啊，呢頭賺壞咗啦，嗰頭咧立即啊俾10號嘅球員啦，係高斯連攞到個波。猜上前嗰時又斷纜啦。2個嘅戴拿模球員啊去搶啊，攞到呢球波。9號嘅耶舒堅咧諗住傳翻出嚟嘅時候咧又斷纜啦。柏賓入咗2球嘅功臣啊，太慢啦呢球波，想等嗰時又俾對方拍甩。但係咧依邊啊戴拿模嘅球員咧又將個波咧俾翻咧塞維提嘅球員喎。好，猜過嚟右手邊先，又係咧係隊長嘅柏賓，邊線嘅球員走位噶啦。2號嘅迪辛蘇啊，今日斬咗條馬尾噶，幾型仔啊！耶舒堅大腳咧吊上前邊，又過唔到咧塞維提嘅守衞啊！咁個地波撞上嚟依邊，冇啦，又頂到呢球波，想挑過對方守衞啊！可惜啊，傳過嚟咧係左手邊嗰時咧又斷纜啊！呢個嘅9號嘅耶舒堅咧快一步咧係包翻個波。好啦，落後緊2球啦！呢個戴拿模基輔啊，真係要諗諗計啊！就唔知魯班諾夫斯基咧較後嘅時間會唔會換入咧2個嘅正選前鋒啦？阿余日明你點睇啊？咁啊，魯班師傅應該有計噶啦！呢邊咧見到3號仔係巴拉卓，想考下對方嘅門將先，可惜啊角度啊欠奉啊！暫時咧塞維提咧好似2-0都幾穩陣啊！因為見到咧就戴拿模基輔嘅進攻咧，多數都係夾硬強攻硬闖。組織埋門就唔得，哇！呢個波見到咧就係戴拿模基輔後衞一次嘅犯錯，幾乎係造成咧更大嘅錯誤啦。你話落後緊3球更加難踢啊！呢邊係12號嘅呢個奧迪查咧入翻嚟啦，5號仔拍到新路，千祈唔好拍新路啊，走多2步打呢波要。好啦，一踩停個波，好啦彈佢哋右手邊都冇去唔到啦，見到咧就係戴拿模嘅球員縮晒落去後半場。轉唔到身呢個波，咁啊翻嚟咧就沙連班高夫偷咗個波，送翻俾隊友，隨即走位啦。安娜斯青高又唔俾翻佢，自己射埋去，射埋都有計㗎。咁啊，如果門將一甩手咧，咁啊前邊嘅爆仔呢個沙蘭班高夫有機會執漏啊。打呢啲波其實要多啲射門都係啱嘅。一推埋去，咁啊見到咧奧迪查睇佢唔住㗎啦，射到呢個波。咁奧迪查即個直線上嚟先。幾好腳快喎！有冇機會起腳鏟到？猜翻後邊，後邊得奧迪查，奧迪查睇住自己嘅隊友攞。好啦，睇下會唔會做個撞牆，俾翻佢彈翻過嚟後邊嘅帕杜辛奴。我哋呢個波想話回敬俾帕杜辛奴去射，但係已經係來遲半步啊！好啦，呢邊有一個遠射，但係呢個遠射都幾腳遠嗰下遠喎。又係見到射波咧，就係沙連班高夫。呢幾個球員都頻頻施射噶啦，哇！依邊你又見到15號嘅菲斯回敬一球啊，呢球勁好多，可惜啊啱啱喺近柱嘅位就出界。睇翻呢個較早時啊，8號仔沙連班高夫嘅射門啦。好啦，依邊你又見到高斯連有個波未出界喎，
呢個波好似最後係高過圍板啊！冇錯啦，呢個波啱高過圍板。咁睇呢個死球點開出嚟先。安娜舒西高開出嚟，回翻俾佢，再扯出嚟近住，門將立晒。好啦，帕塔碌翻出嚟先，俾呢邊嘅奧迪查。個杜力斯喺左邊啊，前面走緊位啊，唔俾，猜翻個後邊奧力查。好啊，轉到身有機會，咁啊拍埋嚟冇位起腳啊！而家再做多次撞牆，猜翻俾出邊嘅杜力斯。都幾有耐性，見到咧就塞維提嘅球員。馬數佢，佢有縮骨耳仔。Can you give me a 正係你先頭先。